好啦，下邊呢智者開始。死咗啲咁耐。呢度咁樣撳落去。好啦，我哋有寫呢個得㗎嘛？寫第二個。伸長呢隻腳特登，好啦，橫啦，橫。呢個三角 ，OK。用呢一個做撳，咁咪係咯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又係啦，嗱，睇到個位啦，落嚟啦。嗱，呢個位咧夠空間咧，就唔好咁細隻字啦，吸個印喺度，側跟，唔好吸下邊啦。咁就平衡啲好睇啲啦。嗱，如果你將個蠶頭燕尾咧擺咗嚟呢度咧，咁就冇咗呢個咧，筆畫反而唔靚啊。其實咧成個字咧最主要係呢個筆畫師靚啊嘛。OK， 好啦，最後。